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Camille，咁今日咧就要拍翻呢一個 Squishy Haul 嘅1.5啦。咁點解會出拍1.5咧？係因為我其實係想夾埋其他嘅 Squishy 啊，咁就拍 Part 2嘅。但係因為咧未有到面交時間啦，同埋我又怕大家，即係我又咁啱今日得閒，咁就拍住條片先啦。因為平時我屋企人喺屋企嘅話，我都好少會拍片嘅。咁趁住佢哋出咗去啦，咁我就快啲拍完呢條片，咁就 up 住俾大家睇先啦。希望大家見諒一下，因為我真係有啲忙啦，同埋我未約到啲時間啦，咁所以大家就睇住呢條先啦。咁今次買嘢都唔係話特別多啦，咁我就收咗一份嘅 package 嘅啫，即係呢份咁樣啦。咁就今條片嘅廢話應該唔會太多，咁我而家就即刻開始介紹啦。都有啲咩唔記得講，我都會打翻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去睇下嘅。首先就係呢隻啦，呢隻係我最中意嘅，即係成個 package 裏面最中意嘅 squishy 啦。咁佢係勁 soft 勁 squishy，同埋佢係超靚咯，超對眼，唔知點解有嗰啲咁樣嘅符號啦。不過如果佢對眼冇呢啲符號，應該就會好得意嘅。或者其實佢可以拼唔同嘅顏色咁樣啦。個燈係啦，佢係勁 soft 勁 squishy，咁呢隻係我嘅最愛啦，已經成為咗。不過最後我都有其他，即係好多個咁樣咯。之後有呢個嘅牛角包啦，咁佢係有一啲 defect 啊咁樣咯 ，crest 咯，不過佢係好黏，係好適合布黏噶啦，係啊。之後就係呢個馬戲團嘅 squishy 啊，咁都係淘寶嗰度都有得買啦，大笨象咁樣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睇嗰套，即係講起馬戲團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嗰套小丑回魂，真係好核突咯！佢係驚嚇啦，之後係勁核突咯。我覺得佢裏面啲嘢係我啱啱食完飯之後去睇嘛，真係超想嘔咯。食完飯之後我同 friend 去戲院睇啦，係勁核突咯。而家對馬戲團都有啲陰影，不過呢隻都幾 Q 啦，係啦。之後就係啲 non-wear 咁樣啦。佢呢個唔好練咯，其實我買過好多手指餅，都勁 soft 勁 squishy 咯，咁呢隻唔知發生咩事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我倒晒佢哋出嚟先。咁呢個係佢 pack 呢個嘅牛角包嘅袋啦，不過我已經拆開咗啦。呢隻我都好中意啦，因為佢勁好練咯，又係嗰啲好 squishy 好厚實嘅質地啦。有3隻呢啲嘅雪糕啦。真係好 Q 咯，佢哋3個。咁如果搵到其他色嘅都記得，即係我會記得去買，一定要買。因為雪糕實在太可愛，但唔知點解佢冇成噶咯。即係有呢一個再 soft 嘅 toast 啦，麵包啦，有一隻佢話係 homemade squishy 啦，都幾好練嘅，不過個樣就係 Q 嘅，不過窿咗咁解。有個雪糕啦，又係按唔到嗰類咁樣，有少少回彈啦。呢個啦，即係佢呢度已經係爛開咁樣。呢個我好中意咯，因為佢係有回彈，都幾好練啦，同埋佢幾靚噶咯。大家覺唔覺？之後咧就係呢隻，佢話係 Rare Squishy 噶啦。好靚咯，其實佢生得。之後就最後3粒啦，呢兩隻都係好快回彈，咁呢隻係好 squishy 啦，即係 Panda 一直都係咁。最後佢又送咗少少嘅面膜啊 NT 粉狀 extra 俾我啦，係啦。咁今條片就係咁多啦，咁我呢個 package 就買咗呢啲嘢啦，咁真係好少，大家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，因為我真係趕住拍啦呢條片，同埋都想 up 多啲片俾大家睇啦。咁下一條片就會係 Part 2啦，咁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嘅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